我身後呢個物業咧，其實之前咧係一個叫做 non-standard construction 嘅，即係非標準建築嘅物業。咁就係呢一個叫做 PRC 嘅，係啦 ，prefabricated concrete house 嘅。簡單個歷史啦，就係二戰嗰陣咧，就有好多嗰啲石屎同埋嗰啲鋼材嘅一個產能過剩啊，咁就做咗好多一個個嗰啲 block 嘅，就叫做 prefabricated 嘛，就做咗啲 lego 咁樣一條條咁樣嘅石屎啦，就咁樣砌咗間屋出嚟啦。咁但係石屎同埋鋼筋咧就有壽命嘅，好似香港啲樓咁樣樣，話50年已經好舊㗎啦，係咪？就原因就係呢一樣嘢啦。咁就磚佢個壽命就好長嘅，100幾200年都得嘅。咁所以英國咧大概有呢啲200萬間呢啲咁嘅叫做 non-standard construction 嘅物業嘅，咁啊砌咗出嚟。咁其實佢哋因為壽命嘅關係咧，就好難攞到 mortgage 嘅。但我身後呢個物業咧就已經做咗嗰個 remedy 啦，就係改翻啦。咁之後咧亦都見到咧，即係嗰個出邊咧做咗一個嘅外觀係有個佛沙啦，咁啊個 roof 亦都係整齊嘅，可以攞到 mortgage 啦。咁就當普通物業買賣嘅。咁但係就要問清楚個 mortgage 嗰個 broker 同埋嗰個 lender 啦。我呢個之前係 PRC，依家就改翻啦，究竟攞唔攞到 mortgage 先至再去做下一個步驟咯。關注 Jackie，你未喺英國地產小酒灣路。